次元百子櫃嘅 fans，大家好，我係配音員袁淑珍，好高興、好榮幸可以喺呢度同大家 say hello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雷碧娜，我做咗呢行好耐㗎啦。咁我今日見到你哋好開心，我希望成日你哋都會有呢個初心。咁我想講就係花師奶咯，即係好貼近自己嘅咯，即係令自己發揮得好好啊，淋漓盡致咁樣，即係一個環境裏邊你自己會有切身嘅感受到咯。我就冇乜啦，因為我係配男童為主，我冇理由同我好似嘅。咁但係即係除咗我配男童之外，我亦都配啲比較成熟嘅領導人嚇，一個集團嘅領導人啊，依間公司嘅領導人啊咁樣，咁又係同我現實唔夾嘅喎，我冇咁叻喎，全部都係同我冇乜拉楞。挑戰性啊，做咗咁多年都有咩都挑戰晒啦，冇乜挑戰性啦，so far到而家嚟講都。我即係正話講過啦，即係奇雲嗰度呢，我係真係覺得佢要離開我，即係細路仔嗰陣時係覺得真係會走咗㗎咯喎，佢即係會覺得咁樣咯。我就應該係知否知否應是紅肥綠瘦嗰個嫲嫲。咁佢當成蘭走嘅時候，或者同成蘭相處嘅時候咧，佢嘅愛心，佢真係為呢個孫女去籌謀嘅時候咧，講好多心情嘅説話去關懷對方。咁我就覺得好感動嘅。嗰陣時我配嘅時候，我記得係眼濕濕啊，不捨之情啊，佢結婚啦，咁要離開啦，咁真係有感觸嘅。其實咧，我覺得係兩回事嚟嘅。你用日文嘅角度去睇，佢哋會有好多佢哋嘅俚語啊，佢哋會識得乜嘢咁。但係我哋就係會表達咗，我哋而家廣東話會去到嗰度，我哋會點樣講呢？我哋講嘅嘢係呢度完全會明白嘅。但係如果你係日文嗰啲，我哋始終文化上都會有少少差異，即係。你會融入去，但係就唔係話一個中國人同一個日本人，即係嗰啲咁樣會感受到咯。我覺得係外國有外國嘅文化，咁佢哋表達嘅方式咧，未必我哋係認同或者感受得到。咁如果將佢變做粵語版，譬如話港式化一啲嘅話咧，地道啲咧，我哋大家識笑，大家 feel 到咩意思？咁咧就會親切啲。咁另外就係有需求，自然就有產品啦。咁大家需求粵語，咁我哋咪配咯。咁如果大家覺得日文版好喎，咁亦都唔係一個問題嘅。所以有 bilingual 都 OK 嘅，係啊，咁你咪自己揀咯。係啊，你我哋配自己要揀咗啫，咁只不過係俾多個選擇你哋啫。如果我哋冇配嘅，你有啲選擇咩？你咪得原聲一個咯。咁通常咧，如果一集裏邊我哋要兼幾個角色咧，producer 都會分嘅，即係譬如一個老啲，一個亂啲，又或者性格上面會好明顯嘅分別嘅，又或者配男童啊咁，即係將我哋嘅唔同嘅聲線組合埋一集咯，咁就應該好容易分嘅。只要你自己記得你係做緊邊個，你而家係邊個，咁就好容易分到㗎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哋即係就算我對住佢講嘢，好似喜三太同佢阿婆婆咁樣，即係用語氣啊，用即係嗰個老嘅聲啊，咁樣又分得到咯。總之就係大家一齊互動。你其實有一個好處嘅就係，我講呢一句喜三太呢一句嘅，但係阿嫲會阿婆婆會點樣講呢？咁樣即係會感受到嘅。我覺得佢哋講嘢即係唔係話要你字正腔圓。即係起碼你講嘅嘢，人哋會聽得到，係聽得到，唔係聽得懂啊！又到你大家一齊要講出嚟嘅時候，你又要聽得人哋聽得到，又要聽得懂咯，係咁咯。我就覺得反應係最緊要咯，配音係要三樣嘢同步嘅，你個口要開，你一眼要望到稿，
同時你要望到畫面，你可以兼顧到三樣嘢同步咧，呢個係必須嘅條件。另外就係同理心，你冇同理心或者唔夠同理心咧，做旁白片好啲。如果你想配人氣，你冇同理心嘅話，你點樣同嗰個角色嗰個情緒合而為一呢？因為你多咗就 over，少咗就 under，再唔係你以為係嘅表達方式係創作嘅，咁你哋嘅腦電波點同嗰個角色嘅腦電波溝通呢？咁觀眾根本就牽動唔到情緒，跟唔到你個角色，就唔會覺得你做得好。多謝晒，真係多謝晒，尤其是今日啱啱8號風球落，哇！我哋自己入嚟啊，都好辛苦，見到好長嘅人龍啊，哇！經過咁多關卡嚟入嚟支持我哋，真係好感動。係啦，好多謝佢哋即係仲好記得我哋呢幾廿年裏邊係做過啲乜嘢，同埋佢哋嗰個初心，佢哋仲喺度。即係你見到佢嗰種開心呢，自己都會開心。好，多謝。多謝晒。